我今晚最緊要係要查下聽日嘅運程，因為我要過大海啊！聽晚俾心機啊！咁搞掂今晚先啦，係咪？喂，老馬，咁我就搽唇膏啦，今日。喺邊我係阿科啊，好耐冇做撳錢啦，我最想搽樹油啊！咩啊？搽樹油可以啊！去暗瘡㗎。去飲湯嘅係啊係啊，搽搽樹樹油。油精華。你有咩難嘅講？我就同你講，你唔係我杯茶，你係唔係我杯茶啊？你又唔係我杯茶，我杯茶喺東莞。樣樣啊！好啦，無謂嘅快啲查下你哋個 Now TV 遙控喺邊啊！撳一下綠色掣，再撳紅色掣，一齊加入我哋今晚嘅 ABCD 加偵探之夜。喂，今日我哋有得呢個主題咧，咁主角就梗係唔係呢樹啦，係咪啊？係唔係嗰度咧？喺都市之中，你雖然見佢唔到，但係佢的確存在，而且無處不在。我會將我嘅職業啦，比喻為 X 光，人哋睇唔到我哋嘅，但係我哋去調查人哋嘅時候，我哋可以將人哋所有資料睇得一清二楚。呢位隱形人周身法寶，憑住一堆疑幻似真嘅偷拍竊聽器，就可以吃入你嘅私人空間，你都懵然不知啊！最唔起眼嘅汽水罐、手錶，通通都係佢嘅揾食架撐。即使只得一個電話號碼，佢都可以鎖定你嘅位置。當你瞓到腳腳聲、最冇防備嘅時候，就係佢最忙嘅時間啦。如果啲夜晚速動嚟講啦，好多時都係去到嗰個客人嘅屋企樓下，咁接觸到部手機啦，咁我哋去同佢改，咁其實所需要嘅過程咧，只需要幾分鐘嘅啫。佢係最正嘅朋友，私隱嘅黑星，究竟佢幾時至會現形咧？係咪佢？定係佢啊？定係佢咧？其實係佢啊！家姐，有真係幾好啲，好。係啊，跟蹤人嘅面孔係係啊，你唔使驚喎，你個樣你都俾我哋打格死嚟嘅，出咁大。係啊。但係點解成副武裝戴晒黑超啊？係咯，仲帶埋所謂電話嗰啲呢一啲係有用途嘅，其實。係咯，藍牙咁樣嘅。嗱，其實呢一副眼鏡咧唔係普通嘅眼鏡嚟嘅，係佢係以有偷拍功能嘅眼鏡嚟嘅。有仲有我呢一個藍牙咧，都係可以偷拍到你哋嘅。你有冇拍緊嚟㗎？其實我識咗嘅未啊。喂，咁呢個鏡頭係喺邊度咧？個窿就係呢一度啦。咁錄咗喺邊啊？錄咗喺邊度啊？咁錄咗咧，我哋可以攞翻啲卡嚟睇翻。張卡喺入邊㗎，係喺個釘度。呢度有，呢個有個位可以掹到張卡。係啦。喂，但係咧呢度咧其實仲好多器材㗎。你睇下呢個哈哈笑完全睇唔出啊！呢啲襟章型嘅嘢咧，你睇下戴住咗，其實偷拍緊你都唔知。偷拍緊小朋友嘅罪證。係咪你偷嗰罐可樂？仲有啲咩啊？仲有啲咩特別？呢個插呢個冇理由啦啩？呢一個插蘇嚟嘅啫喎。係咯。呢一個插蘇真係用到嘅。係咪偷拍人哋個鼻嘅咧？唔係偷拍，偷聽。偷聽。係啦，喺無論幾遠距離，都可以聽得到。幾遠啊？現場環境。無論幾遠喎。無論幾遠都聽呢個，但係我想問咧，佢即係話你插住先用我唔得。使，你插住咗都可以用到，兼且可以插埋啲你話平時啲熨斗啊，任何嘢電器都得嘅。但係要留意啦，得翻5我都電嘅。但係要落電啦，得翻夠鐘添咯噃。有趣有趣。今日肯定係好有趣㗎啦，有阿 Jack 喺度。係啊。攞粒香口膠嚟啊！以前。我今日偷拍㗎。講啲資訊嘅嘢先啦，好唔好啊？一嚟一台嘅朋友咧，嚟答翻晒我哋8題咧，係咯，咁分我哋今晚10萬蚊獎金嘅。係啊，而無論你係100台定係101台嘅朋友咧，只要答啱頭4條問題咧，就會得到10蚊八通又上多拿㗎啦。你唔好嚇佢啊，可能佢查你㗎喎。呢個擺咗屋企真係不得了喎，大佬。呢個即係你我都唔留意到佢同埋幾遠都收到喎。地球真危險啊！睇下幾多人一齊玩先啦。係啊，今晚有幾多班撳友先？13087班。OK，咁開
開心啊！有 Jeff 喺度啊，咁啊私家偵探一陣間可以再了解下啦。不過要講講啊，第一條就係咧，其實原來唔係淨得警察可以逮捕罪犯，你啦，或者你啦，原來都得㗎。好，第一條啊，第221章刑事訴訟程序條例之中嘅第101條，註明咗任何人可以無需手令而逮捕任何佢合理地懷疑嘅紅色甚至嚴重失常嘅人，綠色你又知道鏡頭影住你犯咗可逮捕罪行嘅人，黃色誘使配偶通姦嘅人。定係藍色單獨從事賣淫嘅人咧？45秒鐘。冇需。你會唔會好熟悉呢啲條例啊？即係你哋唔會踩過界㗎嘛？應該係咪先？部分條例都會有所認識嘅。咁啊呢條你做好好快做出簡單咯，決定係咪？字面都講咗犯咗可逮捕罪行嘅人嘛，係咪啊？好合理啊！好合理啊，係咪啊？可逮捕啊嘛，佢話。你冇理由捉我㗎先啊！你冇人揀紅色係嘛？阿 Jeff 你都好快舉咗綠色㗎啦喎。我都係綠色嘅。係咪？係應該咁嘅啦，係嘛？因為我見到好似其餘嗰啲就唔似係。哦，你用剔除法，即係覺得其他幾個就即係唔值得你三個唔好合理。嗰3個又唔似觸犯咗法律。喂，咁我咧單頭樣貌如果紅色嘅話，都已經捉咗佢啦，我哋唔可以捉佢㗎嘛。係捉我咩咧？祝我長命百歲，唔係。好，夠鐘。祝你喜眉少年啊，豹哥。好啦，夠鐘啊！大家全部揀晒綠色，咁啊 Jeff 你其實即係你揀綠色啦。咁你冇試過真係咁樣？譬如你會唔會試過？即係幫手撲我私家偵探逮捕咗個人咁樣。係咯。通常我哋都係幫客人查案嘅，就好少會話我哋自己去逮捕一啲人嘅。咁同埋你查見到嗰人真係犯咗案咧？誒咩叫私家啫？私家就唔理公家嘅嘢，話俾你聽，係咪啊？唔可以咁樣講啊！即係咁係喎，私家先啊！我唔理。好，大家屋企嘅朋友，你哋揀呢邊一個先？有13個揀黃色嘅，有20個揀藍色嘅，46個揀紅色嘅，大家都係少數嚟嘅。最多人揀咗綠色，12595位揀咗犯了可逮捕罪行嘅人。多謝呢46班朋友支持我啊！你當紅色嗰啲大嘅好香港嘅法例咧，確實咧係賦予咗咧警員同某一啲人士即係有逮捕嘅權力啦，例如公職人員啦。不過除咗警察之外咧，一般市民喺特殊嘅情況咧係可以進行逮捕嘅。咁啊就係咁樣啦。根據刑事訴訟程序嘅第101條101章嘅第2條咧，任何人無需手令可以逮捕任何佢合理懷疑佢犯咗一啲可逮捕罪行嘅人。咁但係我哋問過法律人士係咩叫做可逮捕嘅罪行咧？即係咁。咁啊，佢哋就話咧，其實就係嗰啲可以判超過12個月監禁嘅罪行，嗰啲就係叫做可逮捕的罪行啦。咁即係要好清晰法例先夠膽。係，咁我都問過我啲同事，佢話咧，譬如隨處便溺呢啲就唔算，因為只係罰3個月嘅啫。哎呀，拉唔到炮哥啦咁。咁但係咧，神志失常啦、誘使通姦啦，同埋從事賣淫嘅人咧，都係冇犯罪嘅。所以 Jeff 同我哋一班都係啱晒嘅。你逍遙法外就可以好啊！12595人繼續進入第2題嘅噃。好嘢，加油！阿 Jeff 就嚟自偵探社啦，咁偵探社啲嘢你應該識晒啦啩？都 OK。哇！好。第2條喺台灣，私家偵探社通常被稱為什麼咧？紅色探偵社，綠色偵訊社，黃色偵測社，藍色私家調查公司。45秒鐘，來！你會知啦，係咪？偵訊社啊？快到咁樣？咁佢係 professional 嚟㗎嘛？講家嘢啊，會唔會過去交流下嘅咧？都會有聯繫嘅，同埋我哋調查其他地方嘅 case 啦，都會有其他國家，大家都會有溝通聯繫，因為始終做唔晒咁多㗎嘛。我頭先問過即係一個問題，萬一
嗰個 target 上咗飛機去第二度跟唔跟咧？個 moment 係咪佢就話我會交由係啦，判俾外係啦，冇錯啦，因為你冇理由立刻上機就即係跟佢。有晒聯絡咁費用啊，另即係再同翻客人再漫遊費都係聽過未啊？嚇，有快遊費有漫遊費嘅，你知唔知？仲有5秒鐘啊！屋企嘅朋友，佢哋係揀晒啦。呢個都合理嘅。咁你要唔要翻內地嗰啲㗎？譬如佢呢啲成日去東莞，你要唔要跟㗎？好啦，都有至於阿需要 Jeff 㗎需唔需要翻內地？平時去邊度玩咧？廣告我哋自己傾嘅。轉頭翻嚟話俾你知，第二條答案。聽日就澳門㗎啦嚇，不過我哋而家講緊咧係台灣喎。第二題咧就問到台灣嘅私家偵探社係點稱呼嘅咧？你哋揀咗好多啊！都係揀綠色，12426位朋友揀咗徵信社嘅。咁啊，其餘最多已經係紅色嘅探偵社33位啦，藍色就15位啦，11位揀咗黃色嘅。有阿 Jeff 喺度冇失手嘅。Yes。好。我跟稿讀咗先啦。徵信社服務咧，包括通常咩咧？揾外語證據咧、捉奸啦、尋人查子等等咧，其實就係台灣版嘅稱呼嚟嘅。即係探偵社咧，即係紅色嗰個選擇咧，就係日本嘅稱呼嚟嘅。另外兩個咧，台灣就冇用嘅。恭喜晒 Jeff 啊！好嘢，連續有冇同啲台灣行家傾下偈？平時都有啊，交流下都要嘅。有時啦，係啦，有時有啲台灣 case 㗎嘛都。咁啊好啦，12426位朋友繼續去到第3條㗎。恭喜晒嘅，好嘢。喂，私家偵探呢份工好吸引我，知入職條件啊？唔知我話你知。究竟點先至有資格入行做個好偵探呢？話說做偵探要有3通4德。第一通，樣貌普通。如果你天生一副明星相或者一副豬扒樣，太易俾人認得，咁你可能就唔太適合做呢一行啦。最好就好似佢咁，唔太靚仔，唔太醜，唔太高，唔太矮，或者唔太肥，唔太瘦，咁做起嘢上嚟就最方便啦。第2通，人脈打通。做呢行人面越廣，一定越着數嘅，因為隨時要接觸各階層人士，人脈夠廣，查起案上嚟啊，自不然就更加通行無阻啦。第3通，善於溝通。查案嘅時候，好多時要揾合適嘅人選套料，口齒伶俐兼夾識捉人心理嘅話，當然係最緊要啦。如果可以識多國語言，就更好啦。4德嘅第1德，認德。做偵探經常要追蹤不同嘅目標人物，俾一幅相你就要喺人海之中揾佢出嚟，所以一定要有足夠嘅觀察力，認得你要揾嘅人，鎖定目標，係你啦，係你啦。第2德，跟德。揾到目標人物之後，漫長而痛苦嘅跟蹤行動馬上就展開。喺呢段日子，可能要日曬雨淋，捱攰、捱餓、捱眼瞓，甚至乎要忍受俾老婆鬧你點解你成日唔返屋企。所以好偵探一定要跟得，黐實目標人物，點都唔甩得。第3德，拍得。認得啦，跟到啦，但係如果拍唔到有用嘅資料，都係嘥氣嘅。所以做偵探要有高水平嘅攝影技術，仲要反應敏捷，好機警咁影到你要嘅嘢。第4德，守德啦。查過咁多案件，自不然知道好多顧客嘅私生活。如果忍唔到口周圍唱，唔單止冇口德，仲分分鐘影響晒口碑，下次冇人再敢揾你。所以做偵探一定要守得秘密，絕對唔可以口疏嘅。要有齊3通4德，至做到好偵探。你自問又得唔得啊？哇！呢個3咩4德啊3重4德。 3重4德。係咪基本入門啦？張。係咯，基本嘢嚟啫。但係你成個孫耀威咁嘅樣。
你都唔普通啦，你個樣貌。咁可能我初入行嗰陣時個樣衰啲啦。即係你覺得你而家好靚仔啦？梗唔係啦，你樣衰啲啦。人哋係靚仔啊嘛，而家都係好普通嘅。但係問啲人唔係認真啲嘅，你平時查咩案多㗎？係咯。一般嚟講就捉奸就一定偏多㗎啦。咁但係撇除咗捉奸都有其他嘅 case 啦嚇。捉咩奸多咧？捉咩奸啊？洗手間嗰啲捉，男女嗰啲捉奸比較多嗰啲多嘅。我想問你啲得意嘢係咪？係。即係譬如要拜神啦，你哋會拜啲咩？會去拜狄仁傑啊，或者拜福爾摩斯啊咁樣嗰啲啊？啊係喎。冇話專登去拜神嘅，但係有一啲同事就會有話拜開啊關公啊都有嘅。關公係嘛？係啦。我就關心你秦必啦。係。係因為即係你而家曝光冇計啦，係咪？咁你平時以往你出去行嘅時候跟蹤啊或者什麼，見到個 friend 個 friend， 哇！你喺街行緊，不如同你去飲茶啦。咁你會點應付？阻住你做嘢。通常咧，我哋都一 team 人去做嘢嘅，咁啊3個。咁你就可以去飲茶啦，啫。咁梗係唔係啦？咁通常咧，如果其中一個即係遇到有啲問題嘅，例如可能遇到朋友啦，或者差人查身份證啊，咩情況都會噶嘛。咁其他人咧都會繼續再跟嘅。咁而真係俾人查身份證或者遇到朋友嗰個咧，嗱聲應付完，咁咪翻去歸隊咯。所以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嘅，唔係問題嚟嘅。咁其實你話通奸嘅罪，即係要你查多啦，係嘛？咁有冇如果啲好棘手嘅通奸罪，即係話點樣都哇點樣揾證據啊？好棘手。佢好關心你，容後再問啦。你想查係咪啊？好啊，係。通常都係咧用呢個方法啦，即係竊聽啊！睇下呢部電影你識唔識啊？成日用㗎啦，第3條問題係咁㗎，電影《竊聽風雲》中啊，大反派馬志華即係黃敏德飾演㗎啦，喺邊度被當眾公開播放呢個犯罪嘅片段嘅咧？紅色嘅選擇慈善基金午餐會，綠色嘅選擇審訊佢嘅法庭入邊，黃色嘅選擇佢本身嘅喪禮。藍色嘅選擇互聯網絡，40秒鐘倒數。哇！好難得有套電影係真係。嗰啲資訊都，即係你睇完都記得喎。你知會唔會特登中意睇呢啲戲嘅咧？哇！咁你答翻個通奸嗰啲啦，好冇？大家都舉咗紅色啦，咁啊又傾下偈咯。即係有冇遇過啲棘手嘅通奸問題？其實有啲係話好耐先會揾一次第三者，咁變咗真係要報好耐時間先可以捉到咯。因為可能1個月見第三者，可能2至3日嘅啫。咁變咗要時間長啲，咁咪報第三者嚟。咁啊有佢咁效果，你個通常幾耐一次啊？係咯，你嗰個係咩 case？我其實佢10秒到就要揀答案啦。我其實都好密嘅，我係口密。得3秒鐘，快啲揀啦！佢哋夠鐘天，yeah！喂，大家都好熟呢套戲㗎。我好有睇過。你咧，你會特登中意睇呢啲戲？係咯，對於題材都會睇下咯，係啦，學下嘢咯，有時都會。即係關於福爾摩斯嗰啲電影實睇㗎啦，我諗。即係之前西片都有套㗎嘛。都會睇下啦，例如《竊聽風雲》呢啲更加要睇啦，港產片要捧下場啦。會唔會一路睇一路講？呢啲唔得啦。係咯，係咪真係嗰啲橋段啊？你哋？有時好多就會誇張咗嘅。有一套戲都有私家偵探，你都翻去睇下喎。半斤八兩都係講私家偵探。真係好特別嘅提議啦，睇下你點揀啦。好，紅色嘅選擇最多人揀嘅12270班朋友，然後哇單位數字喎，2班朋友揀咗黃色嘅選擇，6班朋友揀咗綠色嘅選擇，7班朋友揀咗藍色嘅選擇。呼之欲出咧，正確答案。越嚟越少人咁做。好嘢！咁啊，話説咧就係阿黃敏德飾演嘅馬志華咧，就係呢個慈善午餐會睇緊佢嗰啲慈善訪問啊，好威嘅，好善良嘅一面，突然間就播咗佢呢個畫面出嚟，佢嘅犯罪證據，跟住仲大叫啊 ，Turn off the video。